歡迎收睇我哋台灣 Vlog 嘅 Day One。咁我哋呢當日其實一個、兩個、三個高 van 嘅司機啦，都 cancel 咗我哋張單。咁所以呢，當我哋拍緊條片嘅時候，已經6點幾，但係其實我哋當日係7點25分飛機。咁好在最後呢個司機都好好人啦，亦都係好快手地將我哋送到去機場啦。唔該晒你啊！咁我哋去到機場之後啦，都係一如以往要望下個行李先。係啊，都係超重㗎，冇辦法啦。咁我哋將所有嘅行李呢都整理一下啦，孭到上背囊嘅就孭啦。2000 years later， 我哋去到機場嘅第一站咧就係去買咖啡飲啦。買完咖啡飲之後咧，我哋就去一個神秘嘅地方。我哋準備俾大家揭曉，係啦，咁大家一陣就會知。咁呢個地方咧就係為後面嗰兩個而設嘅。係啦，就係呢一部機啦。好緊張啊！OK，得啦。係啊，眾所周知啦，大家而家都興抽 Pokemon 卡啦。咁而劉生亦都係其中一個會玩呢個遊戲嘅人。徽係塑膠嚟㗎嘛？冇錯，抽唔中靚嘢嘅嗰啲就會係廢紙。好，拜拜。係咯。好啦，咁經過食啲嘢先啦。飛機又再轉車之後，我哋終於到達墾丁啦。你睇下個太陽幾咁熱情。咁我哋呢第一時間就梗係去食嘢先啦。係啊。Hi，呢個就係 Toby 啦。咁亦都係我哋 Sportmail 裏面其中一位嘅女子成員啦。唔係，係咪咁樣嘅咩？咦係喎，點解我調翻轉嘅？我係咁樣。係咯，點解你咁樣？咁我見好多航妹都係咁啊嘛，有啲根紮住啊嘛，但係我又要防曬，咁咪整住咯。咁由我哋民宿行去食嘢嘅地方啦，其實都大概5至8分鐘啦，都好方便嘅。咁我哋就揀咗就近嘅一間餐廳啦。其實呢間餐廳嘅老闆啦，亦都係棒球嘅熱愛者嚟嘅。咁我哋食完餐飯之後，就嗱臨去房度砌車啦。我就循例打開個拉鏈。咁大家整理完自己架車之後啦，都已經日落西山啦，咁就行出嚟欣賞下個黃昏啦。然後我哋要去邊呢？當然就係又係食啊！咁大家所見到呢一間嘅酒店，我唔識讀啦，DUA 嘅，係啦。咁呢間酒店呢，話說我哋已經連續3年呢嚟墾丁啦，參加呢個 Ironman 70.3賽事啦。都睇住你。咁我哋真係我同劉生啦，睇住呢個酒店嘅落成啦。咁今年終於可以入住啦。應該係有個。咁你見到啦，呢間酒店啦，其實都幾靚嘅。喺墾丁嚟講，我相信都屬於一個大型同埋有規模嘅酒店。然後我哋就去咗瓜瓜披薩。哇！呢間披薩犀利啦。咁呢，裡面係用一個價值200幾萬嘅港幣嘅爐，一個磚爐係去整披薩。據說咧就係60秒就可以焗好一個披薩噶啦。咁亦都我哋係第一次食呢間餐廳嘅，而呢間餐廳亦都係新開啦。你見咧，其實個價錢非常之親民噶。咁我哋當日啦就首先叫咗2個披薩先啦，係2個都好好食嘅。好，我哋溫入去啦。咁佢係比較個底比較薄身啦，食起上嚟咧都會有一啲肉汁嘅。跟住我哋就約咗阿黃一齊過嚟食飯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What's in my bag 嘅時間啦。咁由於呢個私隱嘅關係啦，咁我哋就唔講啦。咁你見啦，其實咧大家都係好玩得啦，咁所以我成個行程都好 enjoy 嘅。咁我哋輪流就諗住每個人 show 下自己嗰日孭住個袋會帶咗啲咩啦。無意中咧就會發現一個草蜢，原來咧掛住咗喺 Michael 嘅袋上面啦。係啦，真係好好笑啊！咁食完飯之後，咁女士們梗係去呢個康士美啦。喂，晾住呢個係啊，呢個 cushion 睇翻都好好笑嘅，我覺得非常之適合咧擺 mouse pad 嘅。我平時用呢一隻嘅，跟住咧
我覺得呢啲都唔好用嘅。咁已經到咗 day 2啦，咁我哋就去試車啦。其實呢，當日試車已經覺得好大風啦，咁但係都冇比賽嗰日咁誇張嘅，都係 enjoy 嘅，係啦。咁亦都試車，咁當然係輕鬆咁樣試啦。咁我哋去到一個折返嘅位置啦，開始好多車咯喎，咁就兜翻轉頭啦，咁就去一啲景點啦，就呢個係台灣台南一個燈塔嘅門口位置，咁但係我哋就冇入到去啦，就翻咗去民宿樓下度食早餐，係啦，咁其實佢嗰個早餐亦都係好豐富啦，每日都會每人有一份嘅。咁食完早餐之後啦，我哋就打算去行下我哋轉項之後臨尾 T2 之後嘅跑步過程啦。咁嗰度呢，亦都會有唔同嘅民宿啦，會見到好多貓貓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得意嘅。好靚嘅嗰度。如是者呢，我哋都準備去咗會場度 check in 啦，咁梗係要打卡啦。打完卡之後又再打卡啦。咁呢塊 board 咧上面就會有晒咁多位參賽者嘅名啦。咁好多人咧都會喺呢個位置揾翻自己個名。你都試我都覺得幾有紀念價值㗎。好啦，咁因為咧當日其實係 Halloween 啦，咁我哋大家都已經約定好咧會去扮我就扮千尋啦 ，Toby 咧就會扮白龍啦，後面嗰兩位咧就係、我都唔記得咗嗰個卡通你自己提示啦，咁咪都係裝扮咗，跟住就去食一間泰國嘢啦，咁就完咗一日啦，下次再見。